如果係我哋嘅客戶，廣告客戶過嚟買嘅話，有冇優惠添？可唔可以攞到最低價錢先？必須嘅，必須係嘛？李總帶過嚟必須，必須係嘛 ？OK。因為我哋第四代住宅咧係好多智能化配套啦，翻到嚟呢個 mon 咧可以操控咗成間屋嘅，即係翻到屋企就可以實現冷模式，呢度可以控制空調開關啊、熱水器啊、淨水器啊等等嘅。包括咧我哋可以喺平時出門咧想快捷啲嘅話，可以喺呢度呼叫電梯落樓嘅，就唔需要話喺度等。上落直接喺呢度控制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樓盤一出嚟啊，周邊嘅二手樓咧全部都唔使賣啦。你睇翻就咁樣嘅大門，咁樣嘅景觀，而且仲係喺我哋嘅南平華發商都隔離啊！珠海最大嘅大型 shopping mall， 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非常之近嘅，幾分鐘嘅車程啊！嗱，睇翻呢個鏡頭，同埋我哋門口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大道去食海鮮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萬雪匯啊巴士站，交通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一齊揾我哋今日嘅呢個樓盤嘅銷冠，同我哋大家詳細咁講解一下，依家目前在售嘅情況。咁靚嘅環境，咁靚嘅單位，如果你哋覺得價錢貴嘅話，你哋就錯咗啦。單價2萬蚊多啲，你就可以攞低珠海主城區4代住宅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又揾咗我哋天璽嘅銷冠，嗱，自我介紹下啦。我叫卓林啊，係華發天璽呢個按場設顧問，係。嗱，卓林啊，我想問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咧咁近我哋嘅馬路啊，點解佢都仲賣得咁好咧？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主城區，亦都係我哋城區嘅一個交通大動脈呢個位置，所以咧交通非常便利嘅。而且我哋往東面咧1200米咧就我哋珠海最旺嘅華發商都，係啦，呢度擁有150萬方嘅航母級商圈嘅，所以呢度咧係有晒衣食住行嘅所有配套嘅。嗱，好多人話咧，依家目前好多小區啊，將呢個大門咧整得咁靚仔啊，會唔會影響到交樓嘅品質啊？因為咧我哋中國人咧講究一個門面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呢個天璽嘅項目咧係我哋主城區首個第4代嘅住宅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嘅大門咧係有70米嘅跨度啦，有7米高嘅一個門廳嘅。70米嘅寬度。係幾多高度？幾多？高度都去咗7米㗎啦。高度去咗7米。係啊。即係喺成個主城區嚟講，呢個大門係應該最大氣㗎啦。係，好有氣派嘅。好有氣派係嘛？即係依家目前好多樓盤嘅話，佢都做到個大門非常之靚仔。係冇錯。但係咧，好多人頭先講嘅會擔心交樓嘅品質啦。係啦。呢個咧就因為華發係大企業。珠海最勁嘅龍頭國企。卓林啊。係。通過呢一幅圖咧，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項目周邊有咩配套，同大家講下。同大家講講。講到我哋項目嘅配套方面咧，係非常齊全嘅。首先，我哋項目咧就喺珠海大道上面啦。咁我哋隔離咧就係華發商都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成個商圈咧係有150萬方嘅。咁當然啦，除咗呢一方面之外咧，嚟緊仲會有一個新嘅一個大型商圈入駐，就係山姆啊。山姆都喺呢個位置啊。山姆啦。係啦，距離樓盤咧大約2000米㗎。10分鐘都唔使就去到。醫院就喺呢度啦，醫院嚇。係冇錯，斜對面就有我哋香洲區第2。而且喺呢度嘅話，食海鮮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係冇錯，白藤頭海鮮市場同埋我哋嘅紅灣碼頭係咪？係啦，都係20分鐘去到㗎啦。大型 shopping mall、華發商都、山姆超市、環宇城，全部都喺呢度附近啦。係啊，全部大型商超喺晒周邊嘅。嗱，同我哋講下依家目前在售嘅一個情況啊，卓林。係你好。嗱，我哋咁樣嘅成個屋苑咧，總共咧就有5棟樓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佈局，每一棟樓咧都係個10字形嘅一個設計嘅。咁我哋呢個係華發喺主城區首個第4代住宅啦。咁配套方面咧係同傳統住宅係唔同嘅。依家目前係賣緊嘅係5棟係咪？係，而家目前首開就係5號樓。有幾多個戶型啊？2個戶型。2梯5伙啦，主要係2個質素嘅。一個咧就99方，03、04號房就係99方嘅。01、02同埋05號房咧就係110方嘅4房。4房單位，全部都係新規產品。係冇錯。而且佢呢個話咧，佢係有個人面識別嘅，係咪？呢個係咪？係，我哋樓盤咧係有好多嘅一啲比傳統住宅唔同嘅設計，包括咧我哋有嗰個全無感通行啦，即係你翻到屋企嘅全程咧係通過人面識別啦，自動幫你打開呢個入戶大堂啦。而且係幫你呼叫埋電梯上樓嘅添。車庫入口喺邊個位置？嗱，我哋嘅車庫入口咧就喺我哋頭先入嚟，我哋首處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主入口。呢個係我哋嘅無雨落客區，即係平時落暴雨啊，翻到嚟呢個門廳咧落車咧都好方便嘅，全程係唔會話淋到雨咁。OK， 我哋去園林同埋去我哋嘅實地去睇睇啦，好嗎？ OK 啊，冇問題啊，呢邊啦。
卓麟啊，係呢一個廳嘅話咧，係咪俾我哋業主食飯嘅？係，即係如果平時咧要招待朋友啊，要搞家宴嘅話咧，喺自己屋企樓下就可以安排㗎啦。呢度可以坐幾多個人？呢度呢度容納我大概可以20人可以。 20人到係咪？話有麻雀機，係有冇影音室啊？影音室嘅話喺我哋沙盤隔離嗰度，都有影音室嘅。係有影音室嘅。哦，而且呢邊嘅話有個泳池嚇，係。屬於室內嘅喎。要唔要俾錢咧，卓麟？但係我哋後期咧就我哋嘅生活館嘅配套咧，俾個鏡頭泳池同埋我哋嘅健身室咧都係後期係會員制，會員制係即係辦年卡嗰類咯。水深有幾多米啊？呢度？我哋呢個尺寸咧就有8米乘25米，跟住水深係1米半嘅。啊，其實呢度係中空庭院啊，呢度等於係咪？係冇錯，下層庭院。驚喜嚟啦！呢個屋苑咧，居然有桑拿房喎。係。呢個係更衣室嚟㗎，呢個。係更衣室啊，同埋沐浴啊、桑拿啊咁樣。呢邊咧？呢邊係女更衣室。女更衣室。係。OK。跟住呢邊過嚟咧就係健身區。其實呢度嘅設備都比較齊全。呢個地方嘅嘢會唔會搬走到時啊？呢度係我哋後期咧生活館嘅配套設施係唔會搬嘅。啊，唔會搬走係咪？唔會搬嘅。OK。而且我哋配套咧用舒華嘅配套啊，都係國際品牌啊。我發覺咗入咗嚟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 lift 咧都比其他要高檔啲嘅喎。哇，有空調嘅。整體感覺好似星級酒店咁樣嘅。係啦。係。佢每一棟樓都有咁樣嘅會所係咪？係，每棟樓呢個花園呢層咧都係飯會所配套嚟嘅。咁啊5號樓咧就係兒童遊樂區，其他棟咧就有唔同嘅配套。哦，即係每棟樓佢都唔同嘅配置，係唔同嘅嘢。呢個咧就係兒童會所，係即係小朋友玩嘅地方啦。係啦。哇！原來佢係每棟樓佢都有樓下都會做到呢個設施喺度。係冇錯，一共咧有1800平方嘅呢個飯會所空間嘅。啊，跟住小朋友就唔需要擔心冇地方玩啦。呢度咧全部都係硬板上牆嘅喎。係，全部都係鋼關硬板。啊，其實佢層高好高啊，有成6米高係咪？係6米高嘅門廳。6米高。呢度咧，呢度係咪佢每棟樓都有啊？有。會客室兩邊係會客廳嚟嘅。會客廳係咪？係，平時啊可以落嚟樓下呢度休閒嘅。睇到咁多會所咧，我更加中意嘅係咩咧？嗱，呢一個門咧，嗱一入嚟就全智能嘅係咪？係，嗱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有個人面識別嘅，咁業主翻到嚟咧或者喺車庫都好啦，咁喺呢度人面識別一下咧，佢就會自動開門，跟住咧就會開啟我哋嘅回家模式嘅。啊，包括你嘅屋企啦，會有嗰個空調啊、燈光啊，已經幫你提前打開㗎啦。即係屋企嘅燈光。係已經做到智能化嘅，係啊。當然啦，呢個係只係針對業主，識別到業主先可以。其實佢呢個大堂真係好靚仔嚇，係酒店式嘅大堂設計。最關鍵佢係2萬零蚊你就可以上車咁樣嘅單位啊！公共區域都係有冷氣嘅，即係呢個位置都有冷氣咧。係有冷氣嘅，電梯都有冷氣嘅。整個社區咧都。佢每層樓做嘅呢啲係咪都唔同咧？每棟樓都係咁樣嘅膠標，都係呢種硬板啊，硬板嘅。佢交樓時間係幾耐？交樓時間去到27年底。27年年底係咪即係2年時間咯？係合同時間會27年底。OK。哇，卓麟呢一條通道好長啊！係呢個係公共面積嚟嘅，唔入職嘅。呢一個單位就係110方嘅呢個戶型係咪？南北對流嘅。而且佢呢度嘅所有嘅全部都已經交樓標都寫埋喺度㗎咯。係高標準精裝，一線品牌嘅家標。咁佢哋同我講得最多嘅就係呢個嘢嚇，呢嚿嘢係咪？我哋翻到嚟咧，嗱，因為我哋第四座住宅咧係好多智能化配套啦。翻到嚟呢個 mon 咧可以操控咗成間屋嘅，即係翻到屋企就可以實現冷氣模式。呢度可以控制空調開關啊、熱水器啊、淨水器啊等等嘅。包括咧，我哋可以喺平時出門咧，想快捷啲嘅話，可以喺呢度呼叫電梯落樓嘅，就唔需要話喺度等。上落直接喺呢度控制。係啦，冇錯。而且呢度有多種場景切換啦。你翻到嚟，如果話回家模式咧，我會幫你按你嘅要求設定，原來設定嘅要求咧，佢會幫你打開所有嘅一啲設備啦。啊，平時如果你想快捷啲，就按呢啲燈掣，就可以全屋嘅燈控制開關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生風系統嘅一個開關嚟嘅。咁我哋呢個交標標準非常高，我哋係有生風系統啦，同埋有中央冷氣嘅。即係呢間房係4房單位，係露台、書房。佢呢間房嘅我見到係冇露台嘅喎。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報建嘅時候係一個露台嚟嘅。咁我哋交付俾業主嘅之前咧，就已經幫佢提前做咗風窗設計，亦都慳咗幾萬蚊嘅。咁我晾衫喺邊度晾啊？其實咧，而家咧就晾衫嘅話咧，我哋專門有一個生活陽台去晾衣服嘅。即係個細細嘅陽台嘅生活露台。係啦，因為而家好多家庭。好細好窄啫喎。因為而家好多家庭咧都會選擇後期會封窗。嗱，181呢間就係呢間房，佢嘅使用率去到幾多？
呢個110方咧上到去到超過100%㗎啦，超過100%啦，係咪？係。哦，不過呢間房咧有優勢，可以做到南北通，係咪？係冇錯。嗱，依家目前佢廚房呢度嘅話咧，係依家目前我見到係成個珠海佢嘅交標係比較高㗎啦。好多人咧驚煮飯有油煙係咪？係。嗱，佢呢個位置咧都做得比較人性化嚇，即係你可以即係炒餸都冇問題啊！呢個冇錯，係咪？嗱，佢直接拉上去得啦呢個。係冇錯。而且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依家目前喺呢邊會唔會嘈咧？阿卓亮。嗱，其實而家啲鏡頭咧可以感受到呢個安靜嘅，因為咧我哋嘅玻璃全屋玻璃都係超厚嘅中空隔音玻璃。同埋佢呢一個咧都唔係交樓標準嘛，佢呢一個，因為呢個係一扇門嚟㗎。係因為咧考慮到咧安全問題，如果有小朋友啊擔心佢會拉開，所以咧我哋後期設計改咗咧就係大面積嘅落地玻璃，即係成幅落嚟嘅。係就比佢呢個仲要大塊，同埋兩邊係有推窗嘅。呢個有冇呢個？啊，呢個護欄都有。呢個護欄有係咪？家標嚟嘅係。啊，呢個廳有5米嘅開間嘅呢個。嗱，我哋睇翻佢嘅房。佢嘅餐廳算唔算細呢個餐廳啊？呢個110個方。呢個餐廳可以容納10個人嘅。10個人係咪？嗱 OK。呢邊左右各一間房嚇。係每間房係超過3米嘅開間嘅，都可以放到。其實我哋主人房呢個窗咧，係依家目前嘅4代宅入邊嚟講，應該話係比較靚仔㗎啦。係一個超大嘅轉角窗。轉角窗。係。對面咧就望到我哋嘅將軍山。將軍山。呢度去到我哋嘅橫琴。如果將軍山隧道通咗之後要幾耐？大約10分鐘去到。10分鐘係咪？係，好方便嘅。嗱，呢邊就小朋友讀書嘅地方啦，係，同埋我哋嘅園林配套。佢仲有個積數咧，就係99係咪？99。嗱，呢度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幾分鐘？係，大約都係10分鐘左近啦。10分鐘啫。我哋去睇翻99嗰個。OK，呢邊。呢度靠路邊嘅最近嘅一棟啦，應該係咁講吧？都睇到我哋嘅珠海大道咯。睇下珠海大道係咪？其實呢個聲音都唔算嘈啊，係咪？係。哇！對面就係我哋嘅滑雪場喎。係萬雪匯。萬雪匯嚇。3萬方滑雪場。即係珠海唯一一個滑雪場啊。係大灣區第3大嘅滑雪場。大灣區第3大，第一大係邊度？深圳嗰個。廣州、深圳咯。跟住到珠海呢個。珠海啦。係。哇！不過好貴喎。145蚊一次。都係環廳設計喎。係。呢個5.9米嘅大環廳，同埋咧餐客分開嘅呢個位置嘅餐廳。呢個層高咧去到幾高啊？層高係3米嘅。層高3米啊？咁鋪完磚大概2.9米度。其實呢個廚房咧，其實真係做得好人性化，而且呢度仲有個呢個有個智能充電啊，即係無電充電樁啊。廚房都有埋洗碗機配套嘅。有冇涼吧？有涼吧。涼吧。同埋有凌冷水熱水器。呢個櫥櫃咧都係有嘅。家標嚟嘅。有咩廚房有咩嘢咧？就而家見到嘅3件套。係3件套。煙機爐頭。有冇嗰個？同埋洗碗機。洗碗機。有冇嗰個處理垃圾處理器啊？嗰個冇。嗰個冇係咪？不過我哋有淨水器。淨水器有係咪？有埋嗰個水浸監測啊、燃氣洩漏監測都有嘅。其實呢個房咧係3房喎。係。但係佢啲佈局相對嚟講就會房起兩邊嚇。係。每間房都呢度一間房呢度。係。不過呢間房就好細，做咗榻榻米，做書房都得。佢呢個位置咧，卓能呢個位置就做咗嗰個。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。呢度個露台嚟㗎嚇。係露台嚟嘅。即係可以晾曬衣服。其實呢間房咧，我覺得做得比較人性化係呢個地方啊。除咗佢全屋智能之外，嗱呢個收納櫃其實都好大，呢個收納櫃。係，仲有個隱藏式鞋櫃。哇！呢度可唔可以擺到30對鞋？30對啊，30對鞋。都差唔多嚇。20對啊左右。呢個收納空間都唔錯嚇，呢個收納空間嚇。係。其實買呢度嘅人咧，一般係咩人群會比較多啊？卓能依家。目前嚟講咧，買呢度嘅業主群體咧，大部分都係中產階級啦，大約啦。香港人多唔多？香港人、港澳人都多。港澳人都多係咪？港澳人都多，因為呢度近翻我哋嘅即係我哋大型商超啦，同埋去翻關口都比較方便嘅。即係港澳朋友如果追求品質嘅話咧，呢啲屋苑嘅話，佢哋一般都會對比下咯。係冇錯，基本上都會睇過好幾個樓盤啊，過嚟最終都係博取呢個位置，因為配置啊、交標。如果係我哋嘅客戶，港澳客戶過嚟買嘅話，有冇優惠添？可唔可以攞到最低價錢先？必須嘅，必須係咪？李總帶過嚟必須，必須係嘛 ？OK， 好嗱，呢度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啦。係嗱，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我哋灣區入邊嘅一個品質樓盤嘅話咧，嗱，記得啦，呢個屋苑咧，你哋一定要過嚟睇下啦。